Hello，阿若。咁今日呢條片呢，我哋就會拍翻2018至2019年嘅數學試卷嘅解說啦。咁我哋上次呢，就喺堂上面做咗1至8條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由第9條開始講起，講到第35條最後一條。好，咁我哋睇一睇題目先啦。第9條咧就話啦，小輝同埋4個同學咧喺星期一去咗迪迪樂園度玩啦。咁佢哋總共咧要俾幾多錢嘅入場費咧？咁我哋要列式計算嘅。好，小輝同4個同學，迪迪樂園嘅入場費138蚊啦，就係一個人嘅。咁咧，佢哋喺星期一去玩，咁亦即係喺呢段日子嘅其中一日啦。所以佢哋係可以一個人嘅價錢咧，就係138減25蚊啦。咁佢同4個同學一齊嚟玩啊嘛，即係一行5個人啦，所以就要乘翻5啦。係啦，嗱。呢個位係每人嘅價錢啦，咁佢哋有5個人，所以就乘翻5啦。好，8減5就係3啦，3減2係1啦，113啦，跟住乘5啦，5三15，5一如5，跟住加1 6。5一如5，565蚊啦。好，咁個單位就係圓啦。